我哋好多教會弟兄姊妹咧都有香港嘅背景，我發覺有個數字咧，香港人都幾深印象嘅，就係2046。大家知唔知道路加福音20章46節講咩㗎？讀俾大家聽啊！路加福音第20章第46節，聖經話耶穌話：你哋要防備嗰啲文士啊，因為佢哋中意着長衫啦，周圍去遊行啦，中意人喺街角嗰度問佢哋個安啦，又中意會堂裏邊嗰啲嘅高位筵席上邊嗰啲嘅首座。有趣，各位都知道愛係基督信仰一個嘅重心，但係原來喺聖經裏邊咧，另外有5樣嘅嘢咧係唔好嘅、唔健康嘅愛。所以今日我哋透過祈禱啦，希望我哋能夠靠上帝去慎防呢啲係反面嘅消極嘅愛。第一、第二就係正話經文所講嘅，中意出風頭。我哋要喺祈禱裏邊求聖靈光照我哋，自己係咪一個中意出風頭啊？凡事要求特權啊，甚至要追求別人奉承嘅人。聖經講嗰啲高位喺街頭人問候。第二，我係咪中意嗰啲嘅出名啊，嗰種嘅人哋嘅奉承啊咁樣？我哋繼續喺祈禱裏邊分辨咧，聖經嘅核心嘅價值咧係忠心啊，唔係成功啊。求神幫助我哋，千祈唔好為咗想成功、想出位而去出賣品格、出賣身邊嘅人。各位留意我哋口講嘅嘢，有冇成日強調我信耶穌幾耐啊？我返邊間教會啊？我跟邊個大師啊？我喺教會裏邊有咩成就啊？求主保守我哋心思意念。知唔知道聖經裏邊有一個好危險嘅愛啊？第三，我叫出賣之吻。記唔記得猶大出賣耶穌嘅時候錫咗佢一啖啊？我哋喺祈禱裏邊常常求神保守我哋嘅心啦，千祈唔好利用人際關係靠出賣人去尋求利益，最危險嘅愛。第四、第五就係貪愛世界同埋貪愛錢財。今日好多嘅網紅去盲目嘅鼓吹，其實大家知道好多網紅背後其實係商業嘅活動，所以我哋好容易迷失喺呢個敗壞嘅慾望裏邊啊！所以求神幫助我哋挪開嗰個貪愛世界嘅心，特別今日嗰啲嘅社交媒體嘅影響。第五咧就係貪愛錢財。求主保守我哋嘅心啊！耶穌講得好清楚，唔好愛馬門多過愛主耶穌，同埋愛人如己。各位，愛的確係基督教信仰嘅核心。耶穌總結整個基督信仰、整個聖經嘅總綱就係要愛神同埋愛人如己。所以我哋成日話基督徒追求要愛神、愛人，適當地愛自己。今日俾多5個反面嘅操練你，小心唔好愛出風頭、愛高位，唔好愛世界，唔好愛錢財，特別唔好學猶大，用一個親密嘅記號去出賣我哋嘅上帝，出賣信仰。願上帝祝福你成為一個真正嘅愛嘅門徒。